個字怎麼念啊？哇，呢個咩字嚟㗎？披啊，定係皮啊？咩啊？呢一個字係讀啤牌嘅啤。啤牌唔係一啤啤個啤咩？呢個字咪就係雞腸譯過嚟嘅咯，所以你都可以講一啤煙，佢兩個係一啤。爸，那這個字呢？吉啊，攞嘢吉人嘅嗰個吉啊。那這個字呢？有納，濕立立個納。還有這個字立啊，lift 啊，搭 lift 個 lift。那這個呢？危險個危？翳啊，翳契弟個翳啊。這個字又怎麼念？呢個好似係嗰個傻字，你個樣啊傻，裝啊，響窗口裝人嗰個裝啊。哇！呢啲咩字嚟㗎？粵語正字咯，好過癮㗎！呢啲字係得粵語先有㗎。爸，那這個字呢？哇！嗱呢個我知啊，打瞌睡嘅瞌，咁應該係瞌瞌啊！你覺得好攰想入房瞌一陣個瞌，咪呢個瞌咯。哇！聽到我真係想瞌一